大家好，想畫乜嘢留言俾我。今日要分享嘅粉菜畫咧係餃子。咁啊，餃子嘅由來真係唔睇唔知喎。原來去到呢個漢末時期咧就已經有喎。咁嗰時原來咧就有一個嘅醫生啦，張仲景咁樣。咁佢見到嗰啲人啊就話凍啊，凍到耳仔都爛啊咁樣。咁佢咧就用一啲藥材同埋啲肉咧咁去煮啊，同啲辣椒咁樣煮。咁啊，即係將啲肉咁啊包成啲麵粉皮咁樣包住嗰啲肉咁樣一齊煮啦咁啊。咁啊，每人就分俾啲百姓咁樣食咁樣。咁啊食到熱騰騰咁好暖咁樣啦，連呢個凍嘅耳仔爛耳都好翻咁。咁所以嗰時咧，呢個餃子咧就叫做嬌耳，即係撒嬌個嬌，耳就耳朵個耳咁樣。咁啊一路傳落嚟，而家就餃子啦，北方餃子啦，咁啊南方可能叫呢個水餃啊、煎餃啊咁樣。咁啊去到今時今日真係哇好多嘅種類啦，啲肉類啦咁樣，加埋就揾啲麵粉皮包住咁啊，叫做餃子咁樣嚇。咁我相信大家都食唔少餃子。咁啊講翻幅畫咧，就餃子咁畫其實啲食物用咩顏色咧，咁都好視乎佢嗰啲材料咁樣。咁啊麵粉啲咩色咧咁樣，咁啊黃地色啦咁樣。咁所以咧就剪咗個形模咧，首先咧個底色咧就係用一個米黃色咁樣就塗咗呢個餃子嘅底咁樣咯。咁啊跟住就用，因為呢個係我畫呢個係煎嘅餃子啦，咁啊煎起上嚟都有啲金黃色啊、橙色啊，甚至乎如果煎到燶咧就應該黑色嘅。咁我就冇乜用黑色啦，咁啊用咗一啲啡色啊、橙色啊咁嚟做個陰影。咁呢幅畫即係餃子佢最大即係要突出呢一個真係餃子咧，就係接埋佢嗰個嘅邊嗰個嘅皺埋一齊咁，呢個耳朵咁樣，咁就先似個餃子咁樣。咁我就畫咗一個嘅由上邊睇落去呢個接，同埋側跟睇落去接嗰個皺紋嗰個角度去畫咁樣。咁米顏色嘅底咁同埋呢個橙色咁都唔夠喎，因為佢有啲餡噶嘛。除非你煎到個餃子燶晒啦，如果唔係佢裏邊有啲餡咁，佢都會呈現到出嚟嘅。咁如果個皮夠薄嘅話咧，佢裏邊咧好似灰色咁樣，因為裏邊可能係韭菜啊、咩肉啊咁樣。咁所以我就用咗灰色咧，就做一個最後尾一個底色咁，使到咧佢嘅餃子煎完之後又唔好燶啦，咁但係就睇到一隻餃子嘅裏邊有啲餡咁樣。再加上一啲同佢夾嘅底色咁樣，咁就畫咗呢兩隻餃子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，可以訂閱我哋頻道，撳下鐘仔 comment like share，下次見。